啲瞓醒咗嘅聲嚟聽下先啊。Better than yesterday。哦，但係都未係最 best 咯。係咪可以再 best 啲啊？老師佢哋有冇瞓醒啊？覺得今日點樣點評呢一班學生咧？有睡醒嗎？應該瞓咗6個鐘左右，未夠8個鐘。哦，阿安咧覺得佢哋今日夠唔夠大聲咧？เสียงดังพอหรือยัง 即係未聽รู้สึกดีใจมากวันนี้รู้สึกว่า energy ทุกคนมันเยอะกว่าเมื่อวานมาก 如果我開心，覺得大家嘅 energy 多過尋日好多。哦，你放心啦，你係嘛？วันที่2啊，有冇ขึ้น？邊個第二日嚟嘅舉手？呢個天係有主數。陣間就唔凍㗎啦，佢哋會陣間嗌到個場好暖啊，同埋好快就會大家 warm up 咗啊嘛，所以你就冇咁凍㗎啦。係啦，你哋咧，你今日有冇啲咩想趁呢個 rehearsal 嘅時間同我哋溝通一下㗎？早上好，3點早晨，夠鐘開始啦，係咪啊？佢哋未瞓醒好似我真係。เป็นทุกคนยังไม่ตื่นเลยครับ 哎呀，但係有問題想問㗎，係啦，即係因為我哋好想知道一樣嘢先嘅，就係到底你係點樣知道我哋講緊非常之呢一樣嘢？我當然知道你係講咩。因為咧要講俾阿岸邊知嘅。非常之 very very 啊，แบบเริ่มเลยล่ะ我不嬲都知道你哋講咩。I know you guys。咁係咪可以教阿安講一句啊？你會教佢講非常之乜嘢咧？如果係嘅話，今天的狀況你會教他說非常什麼呢？愛你。非常之愛你。你都是你明白的少數。關注。非常之掛住，非常之掛住，掛住。非常之掛住。怎麼辦呢？อันนี้เข้าถึงปากฉันแล้วนะ怎麼辦？哦，怎麼辦？咁就問班係佢嘅呢個成日講嘅口頭禪。哦，點算啊？真係點算好啊？咁樣都唔得㗎。哦。很細膩，怎麼辦？我很可憐，怎麼辦呢？咁樣。係啊。我哋好似而家成個 yes 做到啲。你哋咧，你哋仲有冇啲咩想睇㗎？而家呢個 rehearsal 嘅soundtrack 嘅時間。แฟนๆอยากดูอะไรอีกไหมครับ 你哋咁靜嘅，你今日做咩？係咪未係整 show？你哋想走啦已經？唔係㗎嘛，係咪啊？食咗飯未？食啦。So sometimes we need some time to like ice breaking. 哦。Ice breaking first and then 哦。and then talk. 真係㗎，但係我哋 ice breaking 個時間好似 We have 1 more minute left. 係咯。我們只剩下1分鐘咧，呢個破冰時間，你哋要唔要快啲融咁啲啊？唔係聖誕過咗咯喎，聖誕節已經過啦，個冰融晒啦，劉德華都出緊嚟啦。對啊，劉德華都快出來啦，你們還在破冰啊？有圓形係圓形個零食係啲咩啊？大家好嘅，你揾到未啊？
Oh, do you know that she missed a snack? She's finding a snack, but we all don't know. Do you know? 係咯，啊，可能公公同佢一齊食。係咩嚟㗎？其實嗰個圓圓嘅零食係咩嚟㗎？ไข่ปะไข่ 係 ต้ 咪 ม 雞蛋、烚 ช็อกโก 蛋？ แลตเหรอ 朱古力 เบอร์รี่เหรอ ก็ให้มาไข่ซ่า